不透了。但你等先，嗱你開住冷氣，你啲粉開出嚟會飛起晒嘅喎。大風。唔係先，我哋決定點整先。首先第一樣嘢，嗱我揾咗呢個出嚟，呢個就個米乜。糯米粉20 gram，因為我哋要攤到嗰個。其實佢咧呢度咧做幾多嘢啊？做完之後有幾大嚿？佢呢啲我哋不如整一堆出嚟就得咯。係啊，溝一堆先。好。咁呢個要埋奶黃嘅做法㗎，你呢個咁好嘅。加埋你做餡啊嘛。幾好喎！呢個有埋奶喎。sugar，where is the sugar？啱先嗱，不如咁啦，整呢個啦，呢個1杯半杯。呢個叫1杯啊嘛。係啦，即係呢個叫10 gram。係啦。呢度因為係唔知啊1/4 0.5。我諗呢個係啦，1杯半杯啦。糯米粉。係啦，糯米粉20個 gram，即係都係1杯咯。睇先。咁啊，開埋呢啲啊。我去攞鉸剪出嚟。你呢個尖米粉，呢個咩粉？呢個麵粉。呢個麵粉。喂，麵粉半杯啫喎，麵粉半杯喎。係咯。尖米同糯米就1杯。加糖就1杯。係咪兩隻做法啊？呢隻又同呢隻唔同。我懷疑係咪應該一樣咧？我見佢用嘅佢用嘅料應該一樣。咁我哋用呢個啊，因為呢個做杯咧容易搞啲啊。嗱，呢個係糯米粉啊嘛。嚇。你嗰個係咩粉嘛？呢個係麵粉。麵粉係。麵粉半杯啊。半杯你就嚟到呢度咯。我不如攞個針出嚟。呢個係咩嚟喎？呢個係粉嚟喎。好啊。係咪要篩㗎？好似。佢咦？呢個寫啊？佢係咪溝完先嚟篩咧？可以溝完。你拎咗去篩啦。你可以拎唔過啦，係嘛？我去攞個篩先。咦係個篩雲。應該係咪溝完先嚟篩？溝埋先。即係撈埋一齊，跟住就係同樣係粉啫嘛。咁我要攞多個兜喎。我擺埋先。你攞走嗰個雞。哦，呢個係咪乾淨啊？係啊。整滿啲啊！再整滿啲啊！整到呢個半。OK, give me the seed, please. 係咪？係啊。整佢半杯啊！差唔多啦。差唔多啦。係啦，好倒落嚟啦。倒落嚟呢度，係啦，倒住先啦。呢個係幾啲粉？係啦。啲米粉1杯。1杯。你嚟，我剪呢個。咦，我哋唔使鋪台布啊？唔使咯。會唔會令到你張台好大嘅損失？環保啲啊嘛，反正粉啫嘛，我見冇乜油，冇乜剩。你剩翻用濕布抹。係咯。但我哋有音樂係咪？一路做緊又有音樂聽。差唔多。好，跟住呢個煎米粉。啲砂糖1杯啊！我呢度唔夠咯。呢個1杯啊嘛，係咪啊？係咯。一陣睇下咪即落半杯，因為原來我屋企冇砂糖啦，正話唔記得買。其實有煉奶都好甜㗎啦。係咯。其實我覺得都 OK 嘅。有冇第啲糖咧？例如咖啡糖？唔係，一係煉奶就落多少少咯。你糖包有冇啊？有時。我而家仲要揾緊啲糖包出嚟，即係麥當勞糖包。今次想聽啲咩歌啊？有啲咩歌可以揀啊？輪到你哋 DJ 啊！跟住啊！好啊，介紹下。嗱，呢個就係阿 Lucia 個細仔啊 ，Alex。你幾多部機嘅？呢個咁咧，你要篩完先加糖嚟㗎。要乾先用。
啦，夠你。呢個又係1杯啊糖。係啊，但應該唔夠嘅。睇下有幾多？盡攞啦，即係少糖。Tammy，你做緊乜嘢啊？你係整啲糖涼啲糖咯。哦。咁你飲杯奶先啊？用唔晒啊，照計。因為其實我哋諗咧，可以即係你如果呢隻奶咧就可以落少啲個煉奶落多啲，咁個甜分咪啱。我哋先整一個咧係跟佢嘅份量先啦，睇下佢會有咩效果出嚟先啦。但係而家唔夠糖係咪？要1杯糖。咁啊係啊。係啊，佢要1杯，我哋落半杯咯。係咯。即係你驚唔夠？我諗佢呢個係增加落甜味嘅。其實都可以我諗或者參考。但係咧，因為咧你啲餡唔係太甜咧，你個皮又唔甜咧。我嗰啲就反而 OK 啊，我呢個。呢等陣。我嗰個好甜啊。你有冇嗰啲黃砂糖㗎？有。溝埋好唔好啊？咩叫黃？好啊。試下。等我呢度啊。嗱，你可以咧溝2隻粉。我哋再嚟多次。溝2隻粉，呢度一半咧就係用黃砂糖，一半就用白砂糖。好啊好啊。唔同色嘅咋。好啊好啊黃砂糖係黃色啊嘛。好啊好啊好啊。我哋有創意我哋。咁咪好似變咗黃色嘅黃皮咯。誒好啊好啊好啊，我揾啲黃砂糖出嚟。咁而家先落去俾整生好咗先至俾糖啊。係啊。但係